你落早餐啊？早餐喺邊度攞㗎？嚟啊！哇！呢個唔係呢度哦，呢度門後邊。就有早餐。噔噔哇！好豐富喎，早餐到成個雪櫃咁喺度。OK。係啊，攞早餐。哇！雪櫃嚟嘅喎。係啊。唔係。哇！OK。哇！哇！好犀利啊！好正啊！好正啊！就喺呢個咁靚嘅環境嗰度食早餐啊！好啦，你可以 make coffee 啊佢。好啊。哇！唔知有冇 Q 牌子喎？啊！等晒啦。Hello， 哇，係好靚啊！啊，坐喺呢度，我喺樓上啊。係啊。哦，嚇？我喺樓下。你喺樓下？哦 Hello。 ，hello， 邊度好舒服啊？好舒服。你睇下出邊，我睇唔到出邊嘅景啦，我淨係見到呢度個係嗰啲農夫嗰啲禾田啊。哦，農夫啲禾田。係啊。咁嗰邊係海，咁所以就叫 Umi Tota 啦。哦 ，Umi Tota。就係 rice fields and the sea 咁解。OK， 我而家同你影幅相啊。拜拜。下次再嚟。呢個我哋得哦。今日喺隔離度食早餐。呢度，嗰度。食晒啦，而家咧就要check out 啦，就喺呢度啦，食晒啦。好啦，我哋要走啦，真係11點鐘啦，拜拜，下次再見。好。影張相啊！1、2、3。舒服啊，好超啊，好 cool 啊！向住個海啊，對住個山，望住個藍天白雲，咁靚嘅屋，好舒服，好舒服。拜。拜拜。
個 staff 咧帶我哋咧就上山頂，可以睇到瀨戶內海嘅好靚嘅 ocean view， 即係個 harbour view。係啦，一路上山。所以今次嘅 trip 咧真係好多謝呢位導遊 Kyle。超級靚，你睇要邊度嚟？超靚超靚，超靚啊！你睇超靚，你睇啲我哋就而家嚟到呢度啊！你睇下，望到啊，普通旅行團都嚟唔到啊，自己嚟都嚟唔到。呢個係楠木島，你叫佢介紹俾你。嗰個係高松。哇，好靚咯 ！I love it，really nice。原來呢個叫屋島。呢個叫咩山話 ？What's the name of the mountain here? This one. This one is Keshima. Keshima。嗰度就係瀨戶內海大橋，上次喺度睇冰雪雪，跟住勁多東西，可以嚟好多次。哇，好靚喎！好靚。邊啊？哇，靚過太平山頂啊！我要話俾你聽。係啊。好靚啊！係啊。我哋喺隔離喺個艇嗰度喎。前邊呢一度係高松，跟住上次呢個御殿山，嗰個就係屋島平頭。係啦，屋島就喺呢度啦。隔離嗰個好似獅子山嗰個咧就小豆島。係啦。咁我哋就住喺呢個平頭島隔離嗰啲一棟屋嗰度，嗰度就係高松。咁右邊咧？3個山係接頭嘅，唔知叫咩山。That is the temple I told you. Yeah. Fort. And this is the Shima Kitchen. Shima Kitchen. 是魚的收尾嘅呢度。開始咧，我哋就行上去上面嗰個森林道，大概係15分鐘嘅時間。9分鐘。去邊啊你？詩語的森林。開始。而家係幾點鐘？而家係幾點鐘？12:41開始。我哋行完之後再睇下幾點鐘時間。好，拜拜，下一站再錄。少少嘅斜路嚟㗎嚇。好啦，一陣間再拍俾你哋嚇。
話嗰個人都係想佢落翻嚟嘅喎。係啊，咁我哋啱咪行翻呢條路落去啊？可能第二條路。好多竊竊私語的森林啊！你睇下，原來呢度咧好多靈呢啲咁嘅風鈴。再行下入邊唔同咯。竊竊私語的森林，人將自己嘅牽掛嘅人寫喺張紙上邊，嚟呢度同個森林融為一體。竊竊
因為你琴日唔講等一下，快帮我找那个。嗱，我哋而家咧就行去呢一間叫做 Tashima Factory 去食我哋嘅 lunch。而家係下晝3:20，我哋會搭5:20班船咧，就翻去高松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去食嘢啊！去食嘢啦。嗱，你睇我哋一齊行㗎啦，好啱嗰啲腳步。好啦，原來我哋而家咧3:25，我哋行緊去食嘢。邊度食嘢啊 ？Factory 嚟嘅喎，又要食咩 Factory 喎？睇下，好快就開估啦！好快，仲有幾步？1、2 ，left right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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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right left right left right。我哋真係入咗嚟啦！你睇下，嚟到呢度啊，原來真係有嘢食㗎。哇！係即係一個 factory 改裝為一個 restaurant。Today's special 係有啲咩食啊？有啲咩食啊 ？Lunch plate set。好啊好啊，好啊，order 啊！好 order。
take care too。入晒未？仲有一個好，入埋呢個讚咩先？係啦，抽中邊個？我想抽呢碗咯，呢碗。呢碗有檸檬有蛋。好啦，跟住點樣拉啊？扭啊？扭去右邊，係啦，咁點啊？拉出嚟。抽中咩啊？耶！幾抽中咩啊？呢碗咯，呢碗都好啊，呢有隻蛋啊，都靚啊，就得葱同蛋都冇最好嘢食食嘅呢嘅。個烏冬。得呢碗靚啲咯，呢碗都好啊，呢碗再抽啦。呢個係